不過咧，其實佢幾 warm 噶喎。你知啦，我之前長頭髮噶嘛。係咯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去佢鋪頭咧淥個麵嚟食喎，佢竟然俾條橡筋我啊！咩啊？喂啊 Rose 啊，你咪女人嚟㗎，嗰條橡筋都係紮住啲頭髮啊，知唔知啊 ？OK，sorry。喂，佢咪想溝你咋？唔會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佢溝我咧，我都受㗎。咁佢個人咧又真係幾細心嘅，不過就唔過電㗎咯。係咯，你電過咩嚇？唔係啊，黐線嘅咩？唔好喺阿姐面前亂咁講啊！佢哋好 friend 㗎。哇，唔係啩，阿姐又係你㗎？你喺手指罅漏啲好男人嚟得唔得啫？喂，黐線啊！你哋阿榮同我係咩啊？brother 嚟㗎。出面個個都話兄弟㗎啦，正下太貼㗎啦。係啊，契哥契妹嗰啲咧。既然大家對佢咁有興趣，我即管幫你哋 call 佢出嚟嚇。好啊！唔該，要杯熱 cappuccino 啊！好啊，等等啊。要埋呢個唔該。哦，好啊。OK，thank you。喂，你收工啊？係啊，上次講嗰條友咧，佢今日又返啊。咪係咯，上次跟埋我搭巴士嗰個咧，勁變態咯。所以我一買嘢咧都唔會望住佢笑噶啦。黐線喎，你咁誇張啊？你先變態啊！死啦！我而家開始懷疑我身邊對我好關心、好體貼嘅男人咧，全部都喺度扮聽書，但我仲以為佢哋好冧我添。如果身邊有呢啲扮聽書嘅男人出現，講嘢嗰陣係咪不停咁樣無限 loop 先得咧？定係我每次講完嘢都即刻問佢，我頭先講咩啊？咁樣咧？哇，妹，你照得㗎。不過咧，睇怕90%男人都答唔出㗎啦。